荃灣新公司。咁而家呢度咧建築就1066尺。咁而家呢個以前係個倉咧，所以唔使拆，淨係拆個廁所就搞掂。廁所都拆晒啦，窗又拆埋。咁呢2日就開始裝窗、當地台。話咁快，鋁窗又裝晒。咁今日咧就係當地台。咁今日泥水師傅先打咗個餅仔先啊。右邊呢度咧鬼死咁厚啊，成寸幾都有多，中間又平喎。嗱，去到呢個尾位啲窗呢度位平晒㗎喎，即係成個單位側晒去窗嘅呢一邊。啲窗話咁快就裝完，搭泥都搭晒。而家地下泥水打咗餅仔，搓咗柱頭，聽日呢隻就搞掂。放完假返嚟，咁尋日禮拜日，咁泥水佬咧咁就當完個地台，一日就當晒。而家當得幾平。嗱，咁另外呢隻窗都裝好咗，搭晒泥㗎啦，隻窗好靚。個廁所拆咗，咁鋪完地磚之後先至搞呢度啦。咁因為呢個廁所地面咧爛得好犀利。好啦，嗱，今日終於都鋪磚啦。1500乘750大磚，底面擦膠砂。依家呢個廁所外牆，管理公司已經收好咗啦，我窗都裝埋。咁而家呢啲窗都裝埋啦，咁啊即將裝冷氣。咁啊而家油埋嗰啲窗邊防水，下晝就開始裝冷氣。嗱，話咁快，第一層嘅外牆窗防水又好，今次嚟咗灰色。好啦，嗱，又隔咗2個星期，我哋而家返嚟嘉利呢邊睇下，鋁窗係裝晒，窗邊嘅4條邊咧都搭晒泥，呢啲位都做晒8字角。咁陣間就裝冷氣，咁冷氣咧外牆呢個刀掣開關亦都裝齊。另外廁所窗都裝好咗，批檔都批好埋。咁而家就有咗第一層嘅防水。嗱，咁陣間咧就會裝冷氣。咁另外鐵閘啊、玻璃門啊，啲嘢好多都訂晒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假天花嘅天花骨都差唔多做晒，咁樣仲爭少少，仲爭幾條，跟住之後就出旺角買埋嗰啲天花翻嚟，咁呢基本上呢個單就好快就搞掂㗎啦。咁之後就同大家見面啦 ，OK？ 荃灣新陳列室，嗱，咁而家天花骨亦都收好晒口，咁等陣咧嗰啲消防喉油過一啲保護漆。咁之後咁就可以上假天花㗎啦。另外呢隻廁所門白油底嘅鋁框，前長紅後白油，基本上都係唔透光唔透影。荃灣呢個新嘅陳列室，嗱，咁啊又忙咗一日啦。嗱，咁今日個假天花收口，個天花骨搞好晒。咁聽日個消防喉
油一油嗰啲保護油，油埋就可以上假天花片同埋嗰啲燈盤嗰啲。另外隻廁所門都係呢隻啦，結紮邊嘅前牆同後白油啊。咁另外個岩板台面都裝咗，鏡櫃燈都裝埋。另外個馬桶咧就係啲佛羅八爐啊，呢個樣板。OK，咁相信好快就可以同大家見面㗎啦。